但我細個唔係各位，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好認真㗎。我對歌詞，哇！你唱咩有咩意思，有咩內容，好認真。我細個嘅時候最流行就係許冠傑，我好憎，因為我老豆好中意。佢每一日一放工翻嚟，佢唔理你做緊功課睇緊電視，佢就直情搭住你膊頭唱㗎啦。我哋呢班打工仔，一生一世為錢幣做奴隸，嗰種辛苦折墮講出客位，我死俾你睇，咪話冇乜所謂。開飯未？喂，呢啲咩歌詞啊？你有冇諗清楚？呢啲咪就係失敗者嘅歌詞咯。你政府係應該禁啊嘛，你起碼係禁止啲老豆對住啲仔女唱啊，你好打擊佢哋嘅喎，咁即係童年陰影好大嘅喎嚇。嗰種辛苦折墮講出嚇鬼死俾你睇，咩意思啊？老豆你頂唔順啊？你抗議啊？講出嚇鬼死俾你睇，咁又學人生仔。